揸嘅。我揸住嗰部，跟住揸翻呢部，跟住揸住呢部，揸住嗰部，出嚟嘅數差唔多。差唔多係有分別。即係嗰次我潛水咧，有個 D1 咧，我問佢啲係海圖圖，呢就海圖啦，same but different 嚇，咩叫 same but different 啊 ？OK， 睇落好似其實唔一樣。OK， 今日我哋講一啲嘅好似又唔一樣嘅嘢俾大家。OK， 你哋影咗啲相點處理嘅咧？有咩用途咧？開個 Facebook， 會唔會有人揾食？唔會，我就開心啦！我少咗好多競爭㗎。有冇人識得欣賞相㗎？靚就得啦。點為之靚？對焦對角，顏色準確。呢張就係你要嘅相，係咪？係嘅話，呢、個就星星嘅 difference。遇到輕便相機遇到個問題喺邊啊？可以即刻問嘅喎，唔使再撈機，今日時間唔開佢啦，即刻去詢問。我就係基於你個問題咧，就將今日講嘅嘢咧，就盡量喺嗰度啲資料咗。有冇？有辦法買個部啦，或者你今日好彩抽到部啦。OK。試過冇問題，攞水有問題咧，我覺得就可能性低啲。但係你係發生緊呢個問題，你用緊咩毛呢嗰陣時？潛水毛。嗰陣時你潛緊水㗎嘛？啱，正常。嗱，你潛水毛咧？如果用埋燈嘅話咧，你張相應該會係過紅嘅。係咧，點解要潛水毛咧？幫你補翻一啲水底毛嘅顏色落嚟。但係如果你再加埋燈咧，基本上你嘅潛水毛就變光嘅。但係有機會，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嘅話咧，可以用佢個白平衡。有冇聽過？白平衡，白平衡，就算你潛水毛都得嘅。嚟緊我有啲播出嚟嘅嘢咧，亦都係用緊一個潛水毛加白平衡加燈，潛水毛加白平衡唔加燈，全部都試過晒，結果攞出嚟一模一樣。星星條魚咩話？條魚都唔綠色啊！條魚綠色。嗱，如果條魚綠色咧，如果你用正常毛加夠光嘅燈，何謂夠光嘅燈咧？就係你睇到，咦佢唔紅色咯喎，呢個夠光。儀器係幫到你好多，因為佢裏面咧事實上係好多嘢需要儀器幫你。咁如果你仲係攞住支200流明嘅 LED 燈咧，真係得個方便。依家係出到咧5000流明，大家識得嘅。哇！如果你用呢個影到綠色嘅魚咧，嗰條魚一定係綠色。我無論如何，我唔理佢 Super Macro 啊，定 Macro 啊，定係 Wide 啦，我個距離最多3寸，呢個定咗先。我一超過3寸我唔理啦，因為我冇辦法做咗一樣嘢就係燈嘅角度我入先。你試下對住個海盜1 cm， 我眼燈應該點入咧？係咪走去隔條街買個影相盒笠住佢？扮佢咧要產品咁影啊！嗰啲得，嗰啲唔得。OK， 即係話咧，如果正常嗰個 focus distance 咧，如果係3寸，我覺得係3寸。如果眼燈嗰個角度入到去咧，影到係嘛？嗰個物件會有少少影嘅係嘛？你大家諗到啦嘛？咁嘅角度咁近距離，如果 object 平坦嘅一隻扁蟲，我梗係冇影啦。如果你可以一支支，呢隻個立體感幾強，未影我已經好開心。一影出嚟，真係我諗嘅嘢喎！呢啲咧就係我今日所嘅。人機合一，
哇，好高，拍手掌。嘅嘢啦，認識自己嘢啦，玩呢啲一邊都認識嘅。你哋依家對自己用緊嘅相機有幾認識？100%零價佢，定係佢100%零價你？每一次咧咁啊出 trip 之前買佢張台裝3住啦，嚟聽聽啊！大佬啊，呢個工具嚟㗎嘛，你要凌駕佢啊嘛，你要識得用佢啊嘛。佢就定咗㗎啦，一日出廠個 spec， 佢冇得改，你唔好諗住翻去裝住香機，佢食多2碗飯。聽日佢聰明唔到，佢唔會。咁你知道佢嘅其實嘅時候咧，係你識得點樣去就翻佢。OK， 碼我教5分鐘錄播，影條魚。如果你影到，麻煩你抌上 Facebook， 我一定同你搶人版拉爆嘅。黑嘅時候好簡單 ，object 後邊冇嘅景 ，object 後邊點可以令到冇背景咧？將啲 object 攞上嚟咯，呢個人叻㗎啦。少，我講下佢啫嘛，真係㗎。有幾低角度咧？有咁低咁低？有幾低嘅啫？好低。你部機得唔得啊？如果大部唔得，呢部得唔得？得，咁得唔得？再低啲得唔得？你張相可以調轉佢翻嚟，你唔係影嘅時候死啦，張相調轉咗點算咧？跟住部電腦又裝喺我係大佬啊，調翻轉。佢話呢樣咧就係順便工具啦，工具唔係一定係咁，一定咁，唔係死板啦，係可以咁，可以咁，可以咁。點解我會講呢部機咧？聽日買，聽日買。點解我成日講呢部機咧？其實我淨係用過呢部機嘅，我講唔到其他機。OK， 我相信啊，依家我睇其他機嘅 spec 咧，其實都好相似，即係有嘅嘢咧，基本上都有。OK。今日嚟講咧就係有學冇學要加得嚟，佢講個家寶品。多謝咁多位。